我哋咧其中一個出租大廈個項目咧，將會開始噶啦，用咗幾年嘅時間，而家篩 plan 咗，跟住最後咧，我哋前幾日喺個 building 裏邊咧拆咗啦，準備咧今年就會開始然後起噶啦。呢個地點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噶啦，喺我哋嘅萬金市市政府隔離，然後咧喺呢個大廈嘅附近。咁你基本上咧喺平時對面咧就會有超市啊，同埋咧喺後邊啲嘅就係我哋咧係約克大學嘅我哋嘅 Downtown Markham 嗰度噶啦。咁嚟緊咧，我哋將會同你跟進下我哋成個過程咧裏邊點樣咧由而家啦開始拆嗰大廈，再起個新嘅上嚟噶啦。同埋咧之前咧我哋喺上一個嘅 Water 嘅項目裏邊咧嗰隻大學生公園啦，有一塊地挖出咗嚟，又開始起地基，然後咧就已經起完咗，係啱啱完成咗成個裏邊咧嘅視頻噶啦。到時你可以睇睇之前另外一條視頻啦。如果你好似我一樣嘅，想了解多啲嘅商業嘅投資，同埋咧由起樓裏邊嘅由一個現金流點樣轉出嚟或者 add value 嘅話，我哋參與過有酒店啦，我哋有學生公寓，即係大學生嘅公寓啦，然後再加埋嘅我哋出租大廈同埋廠房，咁呢幾樣唔同嘅類型，我哋自己咧都去投資過，同埋咧幫朋友咧去一齊做投資都有嘅。咁所以我哋希望咧將唔同嘅經驗咧去同你分享，咁你哋可以走少啲彎路，特別係嘅好多時咧係唔需要而家話每樣嘢都試，我哋係將最好嘅團隊或者蒸餾過啦，即係會揀個唔同嘅組合之後咧，會啲建議咧俾你去自己去吸收下嘅。咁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喺呢類型嘅時候咧，你可以同我聯絡，由我哋有時咧係會唔同嘅 seminar 會同你哋咧係會同你哋去講，因為有時咧唔同嘅朋友可能喺唔同嘅經驗程度咧有分歧嘅，咁所以我哋會咧有啲 seminar 係俾啲初級嘅、中級嘅或者 expert 嘅都有噶啦。最緊要我哋每次咧希望都你學識多啲，又令到你哋自己屋企咧可以更加安全做一個好嘅自己嘅商業投資或者你嘅理財咧攞多啲唔同嘅智慧，或者裏邊咧擴闊下大家一齊 share 嘅一齊成長。